好，咁我哋嚟睇下指數定律啦。咁啊，啲基本嘅知識我哋要有嘅。咁啊，首先係呢樣嘢。如果第一樣咧，即係例如好似呢兩個咁啦，第一樣咧相乘，即係中間係相乘嘅話咧，指數就會相加。舉個例子你就明㗎啦。咁啊，呢個底係 A 啦。咁啊，相乘啊，中間係乘，咁啊指數就會相加。咁咧，例如好似4加3咪7咯，可以直接跳寫7嘅。OK。咁咧，下面呢個啦，第一樣相除。咁啊，指數相減噶嘛？咩叫第一樣相除指數相減咧？咁啊，我哋望下咯，睇下右手邊呢一個例子。咁啊，好，第一樣啦，而家相除緊嘅，除緊啦。咁啊，指數會相減啊，就係5減3。記住喺考試入邊咧，一定要記住呢個啦，就永遠都係上減下嘅。咁你可能細個會聽過咩大減細，但係唔好理啦。總之而家學就係學，永遠都係上面減下邊嘅啫。OK， 上面減下邊。咁就係咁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5減3係2啦，冇問題。好，睇下例子2啦。咁啊第一樣相除，咁啊指數相減，上面係6，行咗6先啦，然後就減啦，咁然後減負呢個負4，記住啦，負會得正嘅，咁啊加埋一齊就係10啦，因為6加4啊嘛，咁咪10咯。好，睇埋最後呢個例子你就明㗎啦。咁啊好，第一樣相除，指數相減啦。好，前面係負7減，咁啊又係咁啦，減就變加啦，你可以中間寫加都得嘅。OK， 咁啊負4。好，阿 Sir，咁啊成日都話用正指數表示，我哋一陣再處理。咁但係而家暫時你知道就係永遠都係上減下呢個技巧先。OK， 好啦，如果你明咗頭兩個咧，我哋再睇埋第三個啦。咁啊，我叫呢樣嘢咧叫做射飛彈。咩射飛彈咧？好簡單嘅啫，例如我括號咁。咁咧喺隔離嗰度咧就係相乘嘅關係，咁啊射飛彈，招咁樣乘入去，嘣咁樣，好啦，咁呢個就係3乘4啦，咪12咯 ，OK， 咁啊記得啦，你哋成日都會做錯呢件事噶，就係喺呢個外邊咧射飛彈係乘嘅關係啊，就唔係加，呢個係錯噶 ，OK 嘛，好，咁所以呢個上面呢個就係啱啦，因為乘啊嘛。好，如果你明第3，你第4咧應該都唔難明噶，咁啊 A、B 啦有兩個，咁咧而家出面有個飛彈，咁啊射咧就好似射係每人射一個嘅。咁呢個就係 A 就好似南韓，呢個就係北韓，呢個就係導彈。咁咧射南韓就射北韓咁樣嘅啫 ，OK 嘛？咁好啦，而家有睇呢個例子你就明。好，而家有5喺次方嗰度，好射南韓 ，OK， 咁啊 A 嘅5次方。好射北韓，咁啊 A 嘅B 嘅5次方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咁啊好，你識得呢嚿嘢咧，咁啊有一樣嘢你都要識嘅。呢一右手邊呢嚿嘢咧係 MC 好常用嘅技巧，咁啊 long quest 唔會用噶。咁啊，淨係 MC 用嘅啫，就係調翻轉咁寫，例如寫翻呢嚿嘢啦。大家有5次方，咁咧其實咧好似將個飛彈掹翻出嚟咁。OK， 咁咧或者我叫呢樣嘢叫做 our friend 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個5咁啊 our friend 出嚟。OK， 淨係會 MC 用啊 long quest 唔會用啊。咁啊，淨要記得射飛彈就 OK 啦，喺 long quest 入邊。好，如果你明4嘅話，咁你就應該明埋5嘅。咁啊，純粹係上面南韓，下面係北韓嚟嘅啫。咁啊寫啦。射個6落去，咁啊 A 嘅6次方，咁啊射個6落去下面，咁啊 B 嘅6次方，咁啊冇咩問題啊。咁咧上面呢5個咧都成日用噶啦，一定係用晒噶啦。咁咧最撚尾咧，大家最唔識咧都係應該係第6嘅啫。咁啊叫上天堂落地獄，我叫記得啦，佢好似化簡咁，最後先用嘅。一陣我哋會睇下啲例子，咁你就明噶啦。咁啊首先睇呢個右手邊呢個例子啦，因為題目咧一定會叫你用正指數表示，咁而家咧正指數即係正嘅次方，而家呢個咧就係負嘅次方，咁啊唔得啦，咁啊要點咧？好簡單嘅啫，佢而家喺上面，咁啊叫落地獄，咁啊落咗去分母嗰度啦，即係佢而家喺上面嗰度，即係好似分子咁啦，咁啊落分母，咁啊佢就冇咗個負次方，就係咁嘅啫。調翻轉，佢而家喺地獄下邊嘅，咁但係佢有負喎，咁咧我哋就會拉翻上去，咁啊上翻天堂，個遊戲就係咁啦 ，OK 嘛？咁咧我哋再睇下啦，嗱呢個0次方啊考試唔會用啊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邊。咁咧我就幫你窮盡晒呢6個例子，咁啊有以下呢幾個6個例子啊。例如呢個係咩咧？上面個分子個次方係正數，下面係下面個分母嘅次方係負數。睇下啦，咁啊如此類推啦。上面係正負啦，呢個係負正啦，呢個就係負負。呢個係正負啦，打橫咁樣行，呢個係負負啦，呢個就係正負啦，咁啊就係咁嘅意思。咁我哋睇下逐個睇你就明㗎啦。
咁好啦，睇下啦。如果你計下，最撚尾得出呢嚿嘢嘅，即係個負次方咧喺分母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要喐嗰嚿嘢咧，就係因為用正指數表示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喐咧就要喐分母。咁而家喺地獄嗰度，咁你救翻上去嘅啫。咁啊記得喎，上面呢嚿嘢咧，即係上面呢嚿嘢咧係唔喐嘅喎。咁我哋成日喐呢嚿嘢嘅啫 ，OK 嘛？咁啊負次方行翻上去，咁啊變正次方，又即係上翻天堂嗰度 ，OK。咁答案就係咁。好，但係如果今次睇下第二個例子咯，咁咧情況二，如果分子係負，分母係正，咁會點咧？冇錯啦，你睇下邊都知啦。你而家喺天堂嗰度啊嘛，但係佢有負次方，你用正次方咁表示，咁即係你要咩啊？冇錯，你要落地獄咯，你落分母嗰度咯，就係咁啦。OK 嘛？就係咁啦，即係例如呢個係分母係負，咁你咪行翻上去咯。咁啊呢個係分子係負，咁咪落去分母咯。咁啊記得分子係一啦，因為唔會無啦啦落咗去乜都冇噶，唔會噶嘛。好，如果你明咗呢兩個情況，咁你睇埋第三個情況，你就明晒所有嘢噶啦。OK，咁啊睇住咯喎，分子係負，分母係負，咁點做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佢要落地獄。OK，咁啊落咗地獄，然後上面呢個位置要點啊？上天堂，咁上天堂。你個感覺咧就好似交叉咁啊，即係佢落咗地獄，咁佢就上天堂咁啊。咁啊冇咗，記得冇咗個負數噶啦，即係冇咗負次方嗰個位。OK 嘛？咁啊前面呢三個，你點解聽得明噶啦？咁啊睇埋最後嗰三個，咁你就可以所有題目你都做到啦。好，正啦，乘一個負。咁而家睇住正係冇影響到㗎，係冇做過㗎。佢而家係分子㗎，因為個分母係一嚟㗎嘛。如果我冇寫，咁我哋要將個負次方咧就要點啊？冇錯。佢而家要變做正次方，咁要點啊？佢而家喺天堂嗰度喎，要落翻咩啊？要落翻地獄嗰度，咁佢就變咗咁啦。OK 嘛？明唔明啊？就係咁。好，如果兩個都係負次方，最後呢情況嘅5啦，咁啊兩個都負次方，咁冇錯啦，一個落咯，落地獄，呢個落地獄做咗分母，呢個都落咗地獄，咁啊落做咗分母，但係分子記得啦，一定會有翻個1喺度噶，唔會無啦啦冇咗啊。OK。可以嘛？咁啊，最後呢個睇埋呢個，你就可以我哋開始做下 past paper。好，咁啊，而家見到呢個，哇，分母而家佢喺地獄入邊喎，咁啊，但係佢係負次方嚟嘅喎，咁你點啊？冇錯啦，你要救翻佢上去，咁就變咗咁。記得喎，有幾樣嘢我哋一定要記得，就係呢個喺分子嘅，咁啊繼續冇喐過，純粹後面呢嚿嘢落分母嗰度啫。呢個都係㗎，如果呢個喺分母，仍然都係分母，我哋喐嘅係喐有負次方嗰個咯。OK 嘛？明唔明啊？好，咁如果 OK 嘅話，咁你開始做下啲 past paper 啦。咁啊，好，睇一條真嘅，全部都公考試真實題目啦。咁啊，12年，咁啊望下啦。咦，有兩種嘅題，有兩種嘢嘅喎。而家有 M 啦，同埋單 N 嘅。咁啊，而家我哋要做嘅咧，就先係揾翻同一樣嘢去相減嘅啫。好 ，M double M 咧就冇喐過啦。咁啊，single N 咧就係永遠都係咩啊？啱啱講過就係永遠都係上減下。OK，永遠都係上減下，記住啦。咁啊，分子減分母，即係好似分子上面嗰個次方咁。OK，好，減一減佢變咗咩啊？5咯。好，做到呢個情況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負次方，人哋用咩啊？正次方表示。咁所以呢個要點啊？冇錯咯，呢個要落地獄咯。咁啊，記得喎，後面呢嚿嘢係冇喐過嘅喎。咁啊，繼續放喺上面啦，淨係後面呢個。咁咧，呢一條就做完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技術總結，永遠都記住啦，永遠都係上面減下邊嘅啫。OK，咁啊，然後做咗呢個先，咁啊，最後先落，好似化減，最後先落地獄同埋上天堂。OK，咁啊，做多條，咁啊，再睇下點做啦。呢一條，咁啊，分子啊冇喐過啦，繼續係呢個，咁啊，分母嚟咯喎，咁啊，呢個好明顯係咩啊？射飛彈啦，係嘛？射飛彈，好啦，射飛彈係咩啊？乘啊嘛。咁啊，6×5就中30啦，咁啊再乘翻落去6啦，都冇咩特別㗎。好，永遠啦，唔好諗咁多，唔好諗邊個除邊個啦，永遠都係上減下，底一樣相除，指數就相減，指數相減20減30，唔好諗咁多，好容易啊，咁嘅話諗。好，計一計佢咯喎，上面係前面係-10，後邊係咩啊？-7啦，係正7啦。OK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好，望下咯喎，最撚尾邊一個落地獄？冇錯啦，應該係前面呢嚿落地獄㗎。咁啊，因為佢而家喺天堂嗰度落地獄，放喺分母嗰個7咧，繼續喺分子嗰度啊，即係 Y 7嘅次方。OK，
好就係咁啦。咁啊技術總結，總之咧射飛彈咁就係咁，永遠記得上減下，永遠都係上減下，然後上減下永遠都係咁，然後有最撚尾有負次方，咁就落地獄咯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好繼續做，咁啊睇下啦，14年呢一條射飛彈 OK， 好啦。Y 同 Y 係一樣㗎，呢個位 Y 同 Y 係一樣，咁啊永遠都唔好諗咁多啦，就係永遠都係上減下，上面係-6，下面係-4 OK， 咁啊可以直接出啦 Y -10，又係咁嘅啫。好，呢個嘢係咩啊？冇錯，呢個係負次方，我哋用正次方表示，所以佢就要落地獄啦。OK， 咁就做完。OK， 每一條都係咁嘅啫，我哋做得快少少咯。下面 M9啦。好乘啦，射飛彈係乘嘅，即係呢個位置係射飛彈乘落去3515啦，呢個就係-35啦，唔得就撳計數機。好，然後一樣嘅係咩？就係 double M，OK double M， 咁啊永遠都係啦，上減下嘅啫，上減下 ，OK 永遠都係上減下，你見到啊？好，咁啊記得喎，呢個位置咧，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啊。佢係冇喐過㗎，我哋純粹係做嘅係咩啊？上減下 ，OK， 所以係呢嚿嘢嘅，即係分子係變咗咁。好，撳一撳計數機，-6嚟嘅。好，咦？我哋發現咗一個情況咯，今次我哋會見到咯，就係上面嘅次方又係負數，下面個次方又係負數，冇錯啦。咁我哋要記唔記得點做？冇錯，就係分子咧，即係分子呢嚿嘢咧就落地獄啦，冇咗個負。然後咧，分母嗰嚿嘢咧就上天堂，咁啊就係咁啦，交翻換，即係好似我哋上面咁講過嗰啲嘢。OK， 好，繼續落去就係咁啦。OK， 咁啊乘落去好簡單啊，16年繼續做啦。咁啊就係咁啦。然後就係永遠都係咩啊？上減下，咁啊 x 減16減5啦，之後 y 14，望住咯喎，呢個位置減緊乜嘢？減緊-6 OK， 我哋要咁寫 OK。阿 Sir 呢個位置寫正得唔得？得，你可以直接寫加都得嘅。咁但係就自己要小心下啦。OK， 咁啊加20嚟。好，咁而家呢兩個都係正次方啦。OK， 咁啊正次方冇問題啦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會自己再 check 一次。好，2乘呢個係6啦，16啦，2乘以7即係14啦。OK。咁啊，永遠上減下嘅啫，永遠都係上減下，唔好諗咁多啦。OK， 永遠上減下20啱啦，咁啊做完啦。OK， 就係咁。好，咁啊16年做完，咁啊繼續落去啦。17年，好，咁啊乘射飛彈12 n -3啦，咁啊呢個射飛彈-10啦。好，永遠都上減下，唔好諗咁多啦。咁啊上減下，減幾得啦？減係減負數嘅，因為呢個係負嚟噶嘛，咁所以呢個位置都係負。OK。好，撳一撳計數機啦，咁啊上面呢個係負得正啦，即係22啦，呢個係咁 ，OK。咁有邊個係要落地獄？冇錯啦，就係後邊呢個嘢要落地獄咯，咁啊就係咁 ，OK。咁啊答案就係咁。好，17年就係咁啦 ，OK。咁我哋繼續落去咯喎。咁啊分子冇喐過嘅18年，咁啊分母乘翻落去嘅啫，-8啦，呢個-12正12啦。好，永遠都係㗎，唔好諗咁多。上減下冇寫係乜嘢？冇寫係1次方，有寫下邊嗰個，咁即係咩啊 ？x 1減-8啦，記得要減-8 ，y 7嘅次方減12 ，OK。撳一撳計數機 ，x 係正9，係啊 ，y 係幾多？-5啊。好，咁有邊個要落地獄？冇錯啦，係後面嗰嚿嘢落地獄咯。咁就係咁啦。好，然後繼續落呢個 OK 嘛？咁啊18年就係咁啦。咁啊〜然後20年啦，咁啊射飛彈，咁就係咁 ，OK， 永遠都係咩啊？上減下，今次上係呢一個啊，然後減下，記得喎，減一個負數就變咗加啦，或者我哋可以咁寫啦 ，OK， 就係咁嘅啫。最嬲尾先，我哋先做呢個上天堂落地獄啊，即係做到最後嗰步先。唔好喺中間度做，會麻煩好多啊！好，咁啊最撚尾呢個位要落地獄嘅啫，咁就係咁啦。OK， 好，然後後邊呢一條2021年啊，咁啊當年考起好多學生啊，咁啊我哋望下 alpha 3次，alpha beta 嘅3次乘咧，咁啊
首先你都知道咧，呢個就係射飛彈啦，咁就 alpha -10啦，然後 beta 咧就係20啦，呢個應該 OK 嘅，咁射飛彈。好，問題係咁啦，各位，如果我咁樣乘咗，小心啊，小心咁樣乘咗，呢個括號仲有冇用？呢個括號就冇用㗎，咁啊，因為你射完飛彈呢個括號已經俾人拆開咗。咁喂，但唔係喎，阿 Sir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呢嚿嘢同前面呢嚿嘢係有咩關係啊？冇錯，就係乘嘅關係咯。乘係咩啊？你可以加粒點落去啊，或者你唔加都得嘅。OK， 好，咁然後做到呢一度咧，大家就會覺得好難啦。阿 Sir 唔知點做啊？乘咧個概念就好似係咁，1乘2乘3，其實咧乘你去點樣排都得㗎，即係我哋可以前後次序調嚟調去都得㗎。1乘2乘3。OK， 可以將個2行前面又得，之後再係3再乘。其實呢啲位置都係嘅，全部都係咩關係啊？冇錯，冇寫係咩啊？乘。咁我哋可唔可以排翻好啲啊 ？alpha 乘以 alpha 嘅-10次方 ，beta 3次再乘以 beta 20次方。OK， 好啦，然後嚟咯，又用翻我哋啱啱學過嘅嘢。咦？呢個係咩啊？第一樣相乘，而家指數會咩啊？冇錯，會相加。阿 Sir 呢嚿嘢係幾多？冇寫，次方咪1咯。咁我哋所以咧，第一樣相乘，指數相加，加個負數俾佢，就係咁啫嘛。好，第一樣相乘，指數咪相加咯。咁啊3加20。OK， 咁啊加咯喎，-9呢個係 beta 係23次方。好啦，邊一個落去？冇錯，前面呢嚿嘢落去啦，因為佢係負次方。咁啊落去做落地獄啦，做墳墓。就係咁嘅啫，各位呢一條2021年咧嘅題目咧就係咁啦。首先做射飛彈，OK 呢個應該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射完出嚟咧冇咗個括號噶啦，應該 OK， 或者你寫有括號都冇問題。咁但係呢個括號嘅代表住嘅意思係咩啊？就係乘就好似咁咯，即係1乘2乘3係等於2乘1乘3，即係代表住咧前面呢啲係可以調位嘅，我哋可以行前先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可以做第一樣相乘，指數會相加啦，就係用翻第一條定理啦。OK， 好，落去下邊繼續做啦。呢啲就好 straightforward 啊。22年射飛彈12啦，射飛彈-8啦 ，A 嘅-5次方，之後 B 嘅6次方啦，分母。OK， 咁好啦，又嚟咯喎，永遠都係咩啊？上減下咯，永遠都係上減下。OK， 咁啊永遠上減下，減一個負數。OK， 然後 B -8。減6 ，OK， 咁好啦，撳一撳計數機 ，A 係10次方，然後 B 係幾啊？-14 ，OK， 喺邊個可以落地獄？冇錯，就係後面呢嚿嘢咯。咁所以上面係分子，下面就係落咗地獄嘅分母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咁個答案就係咁啦。好，23年繼續做咯喎。咁啊23年咁啊 X -8啦，冇問題啊，分子係冇問題，乘落去去6、7、42啊。係嘛？6、7、42，-42啦，之後9、6、54啊，9乘6 54啦，係咯。咁啊，然後咧，記得留意啲正負啦。如果我哋咁樣乘嘅話咧，負正就得負啦，正負又得負啊。咁所以呢兩個都係負。咁啊，係呢年咁麻煩呢個咁計數機啊，正常都唔需要。好，然後嚟啦喎。咁啊，永遠都係啊，上面就減下邊 ，OK， 永遠都係咁噶，永遠上面冇寫係1啊，記住。好，1啦，減啦，負數。咁好啦，撳一撳計數機啦。咁啊，-8，然後再加翻42，-8加42，咁即係34啦。好，後邊呢個撳一撳計數機啦，55嚟噶。好，咁就靚仔啦。咁啊，各位。個遊戲都係咁啊，射飛彈，留意啲正負啦，負咁啊，好，然後永遠都係咩啊？上減下，永遠都係上減下，唔好諗咁多，永遠都係上減下 ，OK， 咁啊呢個就係 y 嘅55次方啦，呢個撳計數機，你應該就會得出呢個係34啦，兩個都正次方冇問題啦，咁咧全部嘅做法咧都係咁啦，咁啊你可以即係停咗呢條片，慢慢逐個睇啦。咁啊，但係成個遊戲咧就係呢一版嘅嘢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需要做即係落上天堂落地獄嗰啲咧，咁咧呢度已經係講晒所有嘅情況出嚟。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啊
係咯，如果有咩問題就隨便 WhatsApp 問啦。OK，好，拜拜。